各位好啊！今日係2026年3月29號，我哋而家係嚟到深井睇下花，跟住就會去到呢個漁記。招牌梗係食啲咩好？梗係招牌明爐燒鵝啦！仲有梗係整返碗白粥，靚仔仔。呢度嘅滑蛋炒蝦仁都好味㗎，食飽咯喎！我哋梗係要行下回顧下展覽館，不過而家叫遊館。跟住梗係行下啲風景啦，喺附近飽覽下呢個海岸。呢度青龍頭深井都係好多人釣魚嘅地方，難得有啲人喺度垂釣。仲有汀九橋啦、青馬大橋啦，同埋睇埋呢個馬灣添，咁就一日啦〜